大家好，想畫乜嘢留言俾我。今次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風箏。未講幅畫之前講下，因為見到人哋喺度放風箏畫風箏啦咁樣。而家啲人放風箏哇啲紙鷂咧就越嚟越大啊又好多嘅圖案啦，同埋話應該有蜈蚣啊，應該有雀仔啊咁樣，好又大又好多圖案好靚咁樣，同埋放得好高咁樣。諗翻起細個咧放紙鷂咧就唔使買紙鷂嘅，自己整嘅。不過呢個線碌就要咯，同埋啲線啊咁樣。用一啲報紙都得嘅喎，報紙兩層啦，接咗兩邊啦。最緊要咧就係嗰個尾，就整一條尾仲我哋駁住個膠紙啊、牙籤都試過咁樣啊，咁就放得啦。不過咧就唔係淨係放紙鷂喎，而係咧百厭噶嘛。我哋就將嗰啲電燈膽垃圾房有得執噶啦。剝碎咗之後咧，揾啲布整啲白膠漿咧，就將條線咧就去即係整碎咗啲玻璃啊嘛。去點樣形容咧嚇？將條線咁樣去塗上啦，可以用呢個字啦，就塗上呢啲咁嘅玻璃碎同埋白膠漿咁樣啦。整到咧，哇！嗰啲線上有啲咁嘅玻璃嘅碎粉咁樣啦嚇，即係越大越乾咗啦，唔係黐粒粒黐到嚿啦，因為整完之後咧又要鬆翻去再捲咁樣，犀利啦嚇！將呢條線咧嚇，整咗落我哋嘅報紙紙鷂放，好容易放風箏拉放到啦。但係咧人哋放風箏咧，我哋用呢啲咁嘅線咧，如果將人哋嘅線同我哋條線，就好似啲風箏咁樣，呢啲風都控制唔到咁，有時企得近或者成或者放咗上天啊，啲線就會搭住噶啦嘛。我哋就喺度搓個碌咧，就形成一個動作界咁樣。因為我哋啲線已經經過呢個咁樣嘅特製呢個玻璃碎粉線咁樣就界斷咗人哋條紙鷂。人哋紙鷂哇通天飛，有時唔知飛去邊度，你可以去執咁樣。就唔同晒而家嗰個放風箏嗰個樂趣。我哋百厭咁樣。OK，分享完講翻幅畫啦。幅畫咧我就想係一個嘅夜晚黃昏一個嘅時間，所以我底色就用咗一個幾種嘅橙色咁樣啦，有啲層次感咁樣嘅。個僆仔我就照畫啦，就唔難啦，即係畫到有啲動感咁樣啦嚇。放個紙鷂最緊要咧就係嗰條線咧，因為你要直咁樣嘅，即係如果唔直咁用手都要即係畫到好直，就可能好艱難。我懶揾咗間尺咁樣。地下咧就黑色就好蝦人嘅咁樣剪完一個形模我就想佢係一個好似草地咁樣，所以塗完黑色咧，我就揾啲筆咧就喺個邊緣嗰度就去畫翻咁樣。但係如果黑色嘅啲粉彩，佢一點㗎嘛，有時咧就無論你係掃或者你不知不覺咧，可能佢咧就去咗即係上邊嘅部分咁。但係我又覺得都 OK 嘅，你朦朦朧朧好似有啲雲山因為黑天黑咁樣都可以接受嘅。所以就係咁樣畫。跟住一個嘅月光啦朦朦朧朧嘅月光啦嘅黃昏咁樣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畫啦，中意呢條片啦中意嘅可以訂閱我哋頻道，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下次見。